哇，係啊，見到有。有幾多啊？大㗎。哇！呢個咩袋嚟㗎？點？佢咬碎晒喎。一隻兩隻。喂，呢個袋邊個㗎？呢個係人哋㗎。人哋嘅？係之前唔係你。唔係我㗎，唔係我㗎，係嗰個櫃裡面㗎，可以掉啦。即係喺嗰個櫃裏邊？係啊，掉得㗎啦。咁樣。點？喂，俾我做翻記錄先。唔係你個房拎出嚟㗎？唔係我房㗎。我以為你頭先就話喺你個房度拎出嚟㗎。係，呢個係喺嗰個放梯嗰度㗎嘛，因為原來喺裡面啊。咁即係有大嘅喎，佢唔會淨係細嘅喎，一定有大嘅喎。哇！全部成型喎。有晒尾啊！係啊。撈晒佢出嚟啊！鉗晒佢出嚟啊！鉗嘅。即係你隔離房嘅。唔係啊，呢個電錶房裏邊啊，擺咗喺電錶房裏面嘅。唉，就係頭先嗰個電錶房嗰度。係啊。一直就冇人理啦。係啊。哇！真係唔知喎。成晒型㗎啦，長晒尾㗎啦。如果你唔及早發覺咧，後患無窮。係啊。因為你而家仲有個天花板，都唔知邊度有幾多喺天花板度都冇人知。冇有菌啊，得佢會搞㗎啦。一陣間我哋要做翻消毒。唔係。等我一陣，你有冇火酒啊？一粒。頭先5啦。唔止呢個數嚟啦。兩粒。三粒。四粒。五粒。六粒。10粒啦喎。六粒。即係一拖咁滯㗎啦。一粒。有聲，你撩到佢啊，嘅嘅聲啊！袋嗰啲聲啫。哇，都幾得。同你講嘅一樣。即係一胎啦，即係啱數啦。10粒。12粒啊，加埋。唔係，你呢度幾多啊？呢度幾多粒啊？你數咗？你轉個頭又唔記得咗？你又數啦，數啦。你又數啦，你自己數到邊度？你唔記得嘅咩？啊，你真係嗱，逐粒夾翻佢出嚟喺個先。你好似鉗燒賣咁喎你。嚇！10蚊串有5粒喎。哇！你真係搞唔掂啊！呢竇嘢真係俾佢長大咗，後患無窮啊！真係。11、12，即係一胎。符合一胎，即係啱啦。符合嘅。哇！12粒啊，大佬，一胎啱好嘅，真係。正常大概一胎嘅數量啦，12隻就係咯，好少話會去到得6、7隻嘅，冇可能。12隻，我真知12粒啊。咁大隻大嘅咧，大嘅應該有可能就喺室內噃，因為你呢啲係長晒尾㗎啦，好明顯。咁你長晒尾嘅，咁你基本上有隻大有隻乸睇住佢㗎嘛。不如你咁樣，呢度入得到嘅喎。入到，我睇過呢個窿，我睇過入到。喺邊度㗎？擺邊度？就係擺呢度咯。攞咗條梯啊！係啊，頭先個梯係擺呢度，唉，跟住嗰個袋就係擺喺上面。跟住我真係大整蠱㗎咋。你俾你揾到嗰個老鼠，應該係喺嗰個袋喎。數量就應該都。呢啲會唔會有㗎？已經。數量，你話而家總共12粒，就數量都合理嘅。但係呢啲幾條你呢個門平時係咪閂實咗㗎？係啊。閂得貼唔貼㗎？但係唔係實，唔係。有冇虛掩㗎？虛掩咯。虛掩就走咗出嚟啦。係咯。但係有老鼠屎啊！係啊，我睇到實有啦。咁點啊？
影啊咩？呢啲都爬到入嚟啦，啲天井冇計啊！你通常呢啲好多時都會起到啊！都見到好多呢啲。慣晒啦，我哋都見哦。 7粒啊！但係你知喺邊度？個袋有7粒。唔該晒。有冇啊？拜拜。有冇啊？佢去緊喎，都仲未到呢度。有啲話浸老鼠走喎。啊！係啊。係啊。有毛嘅唔得㗎嘛？紅卜卜嗰啲未開眼嗰啲啦，攞嚟。係咯，呢啲你話開眼啊嘛。開咗眼就唔得。好污糟㗎。都唔係啊，應該就唔會有㗎啦，嗰袋嘢。一女。2、3萬，呢全部你睇到嗰條尾幾幼啊！好少會。嗰條尾好幼。你有袋架撐喺度啊？有粉粉紅紅，有啲係黑色㗎，好大啊，好大粒嗰啲大米嚟嘅。即係大。有啲係深色啲黑色乸嚟啊，一隻公一隻乸嚟嘅，隻乸通常係睇住啲標㗎嘛。咁佢而家喺邊啊？應該就有可能出咗去，亦都有可能喺你室內啲長毛，唔知病埋邊度。長嘅。哇！呢兜嘢啊！如果你遲啲再發現啊，我諗你遲多1個月到至發現啊，真係啊，後患無窮。成間屋搞唔掂啊！唔好話成間屋啊，成座大廈都唔掂啊！成座大廈都唔掂啊！佢1年可以2、3胎嘅，一隻2、3胎喎，你諗下，你揾架計數機乘，你都唔知乘都乘唔切啊！嗰條數真係。見就喺抽油煙機嗰度啦。係啊！哇！我真係一見就已經見到有咁樣嘅情況，本身已經好驚。兩個位差唔多5粒。係啊，兩邊。咁你咁少煮食，點解你又會留意到嗰個扇葉嘅咧？嗱，我點解會留意到咧？就係因為我平時好抹好乾淨㗎我啲嘢。啊。跟住咧，突然間點解個台面咁污糟嘅？有啲碎跌落嚟係咪啊？咁多塵嘅，跟住我就再望上去。啊。咁你知嗰度幾細㗎啦？我一望上去嘅時候已經好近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哦。哇！衝擊咧，哇！好驚到啊！哦。我真係好驚啊嗰下。嗯。咁啊，你少見就可能會比較恐懼啲啦。係啊，跟住依家你哋喺度，我就覺得冇，係咯，冇咁驚咯。嗯。你都係第一次見啊？係啊。一隻都難見啊，仲一次過俾你見足12隻，滿足晒你啦嚇！咁你以後都唔驚啦，見到就。咩驚啊？啊，係咪？我唔想再見到喎。12粒喎，12粒一次過滿足晒你嘅求知欲喎，真係。同埋其實家居有呢啲就一定要搞嘅，唔可以唔搞㗎。佢有時係咁嘅啦，佢嗰啲拉線嗰啲。我諗你都而家都好驚，毛管戙。哇！你真係搞唔掂啊！呢嚿嘢真係俾佢長大咗，後患無窮啊！真係。11、12，即係一胎，一胎符合一胎。